無論係即係對老婆定係咩日常生活嘅嘢，我係覺得我諗到我就做到咯。我做嘅嘢好多人都諗到噶。我老婆同我講話叫我唔好 po 咁多我哋兩個一齊咯。佢 feel 到身邊會有朋友其實係羨慕，屌你喺佢咩？我都係咁同我老婆講嘅。我有時會喺度諗下，唉，其實人生得咁少年份，其實見面嘅時間就真係唔係好多，然後無啦啦咁足有瞓着。係啊，然後呢一啲我講唔到俾老婆聽，我講俾佢聽咧，佢唔信我。我覺得我老婆喺即係同我嘅相處入面，佢係好有自信，因為佢知道呢個世界上除咗佢之外，應該冇乜幾個頂得順我。所以由以前開始，我覺得哇，一個女仔咁信我點樣可以背叛佢啊？我仲係人嚟嘅。婚姻嘅嘢，你而家冇，將來會有，將來就係下一秒。阿玲阿水 Steve， 東亞丈夫之東亞丈夫學。歡迎大家收睇《東亞丈夫學》，我係初任人夫嘅阿玲，同埋有阿水又係，我哋兩個都係 One Piece 嘅 fans 嚟嘅。係嘅。咁但係霸氣呢一樣嘢咧，我已經分唔到到底係 One Piece 大氣啊，定係本身就已經有呢一個字。日文真係譯做霸氣㗎，好似都係霸王色啊嘛。但係喺我身邊嘅人覺得呢個世界上即係唔係你啦，我老婆啦，覺得真係好有霸氣嘅人咧，就我哋今日嘅呢一位嘉賓 Tyson Yoshi。哇，係，佢即刻收翻個霸氣。係。好，因為以霸氣嚟講咧，我都覺得 Tyson 好似做好多嘢都有一個好出嘅形象，即係例如係會被話稱為寵妻嘅天花板啊。正常發揮啫。你係咪覺得冇一樣嘢係其實真係咁天花板咁樣？冇啊，但係我覺得係無論係即係對老婆定係咩日常生活嘅嘢，我係覺得我諗到我就做到咯。咁好多人諗到，但係唔會做咯。其實我做嘅嘢，好多人都諗到噶。即係呢啲 idea 已經好多人做過啦，但係只係你會唔會做嘅啫嘛？我係一諗到我即刻做。你自己覺得第一次嘅心思係咩？即係同你嘅另一半一齊之後，咪寫歌俾佢咯。即係第一件事就係呢件。唔係第一首係 To My Queen，我寫完3日後，我已經揾緊方法掉上 Spotify。嗰陣時全世界話你以為自己星啊 Spotify 咁樣，我身邊啲 friend 真係你傻咗啊咁樣，我唔理佢喎，我一諗到我就做㗎啦。我發現哇，原來 DistroKid 每個月俾9.9美金，我就可以上 Spotify 同 KKBox 所有嘢喎，仲有自己一個 profile 喎，我就做啊。我冇諗咁多。你太太有冇覺得邊一樣嘢真係哇？今次啊真係天花板喎！因為如果你係咁做嘅話，會唔會覺得哦係啊？佢又諗到啦，又諗到啦，係咁諗到一啲新嘅橋，然之後會唔會又冇喎？我覺得個個都應該估到我求婚嘅時候會出首歌，我覺得好 expect。咁我想問咧，你平時會咁樣去公開地表達對你另一半嘅愛啦？你有另一半有冇試過同你講喂，唔好做咁多啦，費事太多啦？冇喎。咁我又覺得我又冇做一啲好太多嘅嘢。我老婆同我講話叫我唔好 po 咁多我哋兩個一齊咯。點解？佢話佢 feel 到身邊會有朋友其實係會羨慕，咁而令到自己唔開心嘅。屌你喺佢咩？我都係咁同我老婆講嘅，我話關佢鬼事啊！唔係咯，即係我自己覺得係無時無刻都係要表達 shine bigger than life 咯。你自己啲嘢又好，定係音樂又好，定係對老婆都好咯。我自己覺得。有冇一次係對老婆做咗嘢，你都覺得哇呢次真係咁多次策劃裡面叫做得最好嘅一次喎，好完整喎，即係個 proud of 個作品多對於個老婆嘅愛。婚禮係全部去晒佢度嘅個 credit，我係冇理到，因為我忙緊演唱會嘛。我哋啱啱有一集就係問情人婦同埋 Herman，即係因為佢哋兩個都籌備緊婚禮，12月。咁我哋問下到底一個丈夫喺籌備婚禮嘅角色係點？我淨係出錢㗎咋。阿情人婦話要 play attention， 係即係好似有啲意見，但係其實成個意見都係順住對方嘅意見。即係花揀 A 定 B， 跟住我答 B， 跟住佢話嚇真咩？我話唔係 A。咁其實佢真係唔係好霸氣嘅啫喎。我會嗲佢嘅，我會嗲佢，但唔會做出嚟俾你睇嘅。即係我每日個餐單都有一餐係食牛扒嘅，咁但係我自己煎就煎得好撚難食嘅。佢就煎得好好食，但係佢係一個唔食牛嘅人。咁咧，我就要每日就要去嗲佢煎俾我。係啊，因為佢係好
好憎嘅，其實佢係覺得好嗰陣油味啊，甚至佢係牛味，佢係唔中意嘅。我老婆都唔食牛啊，但係咧佢係因為佢信佛啦，佢又覺得殺生又唔好啦。咁但係佢又會煮俾我食喎。每次佢煮得好食，我都會不如一齊食啦。你都懟冧咗佢，即係你都有參與到個殺生咁，有乜所謂咧？佢話唔得，食咗一定嗌交咁樣。唔係，但係即係所以其實我覺得咧，每一個喺外面工作有幾強嘅男人咧，我覺得翻到屋企都係最開心嘅就係可以 be vulnerable 軟弱嘅嗰一刻咯。我成日最覺得老婆顯示愛嗰時咧就係我有冇病咯。我真係發燒燒到30幾度嘅時候咧，你 feel 到我喐都喐唔到，哇！好在就真係好在有個人喺度，真係啊，係啊。你係咪 M 底嘅喺段婚姻裏面 ？M 底啊！我係有啲 M 底，好中意俾老婆鬧我唔飲水啊，呢個係我鬧佢唔飲水啊喎。我成日都係拎住個水壺行到佢過去飲水，咁樣嚟㗎。因為我係兩個 pattern 嘅，佢係嗰啲咧一個禮拜亂，哇亂到頂唔順，佢自己都頂唔順，就一個禮拜執一次咁樣。我係每次用完就即刻擺翻好，每日吸2次塵嗰啲嚟嘅。但係唔使嘈㗎嘛，係嘛？即係冇乜矛盾㗎嘛呢一方面。會嘅，因為當我係咁喺度吸塵，佢勁超攤喺度，我就會有少少心理唔平衡。我就會覺得你叫佢企喺度睇你頭。唔係，我話不如幫手執下啲衫啦。但係你啱個語氣咁淆底㗎嘛？拗。不如幫手執下。通常第一個 approach 都係咁樣，佢話得啦咁樣，咁你通常係吸完之後翻到嚟見到佢都仲係攤喺度，跟住就會，你知唔知我同你調轉咯？因為其實就係我太太好似你咁樣嘅，佢不停係咁用完啲嘢即刻執好啊，就日日都吸塵，日日都抹嘢嘅。但係我改變嘅係咩咧？我就知道啊，既然佢都咁辛苦執咧，我就開始學習唔好整亂啲嘢啫，唔好話我幫手先啦，唔好整亂啲嘢啫，即係盡量唔用，唔好用就唔好掂啦，唔好食啦。咁係最好嘅，真係你個樣好安慰，你個樣夠㗎啦。夠㗎啦，真係已經好好㗎啦，幫咗好多。但係然之後，你知唔知咧？當你吸緊塵啦，你就會有嗰個心理唔平衡啊。當我見到我老婆吸緊塵嘅時候，我成日講咗：你可唔可以坐低一陣？我係停唔到㗎，我真係調轉㗎喎，我同我就可唔可以坐？我同佢講：我可唔可以坐低一陣啊？嚟一齊睇少少嘢，或者坐低啊？我唔得，一定要而家搞啊！你冇攤喺度嘅時間？好少。哦。譬如我吸塵咧，我唔會淨係真係吸塵。我一定揾一個我有興趣嘅 podcast 或者一個 audio book，跟住我就聽，跟住我就一路聽一路吸塵。你一個咁嘅人，我想問你同你老婆兩個人睡眠嘅習慣係點？好唔同，我係成日諗嘢諗到瞓唔着，佢係一攤落去熄機。嚇，好幸福啊！你兩個咧？我平時其實頭先講嗰啲所有嘢咧，我發現我同我老婆咧都係永遠有個時差喺度咯，即係我又翻夜，佢係翻日頭。本身我哋見得好少噶啦，咁但係佢會好努力地等到我翻去佢先瞓啦。咁但係我一翻到去一沖涼佢就瞓，所以其實都係唔係好相處到。然之後咧，你話嗰個坐唔定嗰個問題咧，我發現當我執嘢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即係坐低咧。但係到我真係坐低喺度砌模型嘅時候咧，佢又切出咁轉喺屋企有好多家務嗰啲，唔知點解好似好難可以一齊坐低一齊。synchronize唔到啊嘛。係咯，成日都係咁樣嘅喎。但係通常 synchronize 到嘅話咧，我覺得好難做到一 pair 嘅。係嘛？就 be your friend。我覺得係要一粒一突嘅。都一定要係咁咯，我覺得一個屋企。我有時會喺度諗下，其實人生得咁少年份，即係唔係好長命嘅啫嘛。咁然之後，我每日都淨係見到佢1-2個鐘，其實見面嘅時間又真係唔係好多，然後無啦啦撳足，又瞓着。係啊。然後呢一啲我講唔到俾老婆聽，我講俾佢聽咧，佢唔信我喎。我好多謝你咁講。佢會覺得我要好認真嘅時候同佢講，佢先信咯。有一晚佢無端擘大眼見到我咁樣望住我瞓緊覺，我有時都你想望住我 check 下你死咗未啊？我有時覺得哇，好耐冇望佢望下個鼻咯，拎塊鏡。睇有冇武器？你有冇咁做先？冇。你冇？唔係我話佢問我做乜嘢，我話呢排好 emo 啊。佢話 emo 咩啊？我夜晚見你瞓着咗咧，我喺度望住你，到底我可以望你幾耐？好驚你有一日唔喺度，得翻我一個人。係啊，我都有驚。咁所以咧，有時咧好嗰啲 sentimental 咧就咁樣瞓唔着咯。但係我好開心，我老婆咧係一個咧好似 Tyson 老婆一瞓落張床就即刻瞓着嘅人咯。我話你應該去開班教大家咯。我話其實冇乜人做到，你哋要做 gifted 嘅呢啲係我話呢個係我話每個人都想做到嘅嘢，你係一下就做到瞓覺。
你老婆會唔會喺度諗下，即係你嗰啲女 fans 又掉 bra 啊成啊咁樣，佢會唔會有時會覺得，哇呢個 bra 太性感啦，呢個真係唔收得，呢個還翻俾人。又或者有冇試過真係喺對兩個人嘅關係會有冇安全感？因為係咯做呢一行或者太多女 fans 啊，冇喎，就真係冇喎。以前我細個多啲去 tour 嘅時候，太太都會擔心到底你做完 show 去邊㗎？因為即係屌全世界都係佢嘅線眼嘅時候，其實佢係唔使擔心呢啲嘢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同埋其實你一打開 Threads 咧，我嗰日揸邊架車去到邊咧，係實時定位報道嘅。咁啊係有寫住 fuck you 咁樣，係啊我唔認唔到。係啊，即係譬如我話我去做 gym 尖沙咀嘅，啊你唔會出現一張相影到我喺灣仔嘅。一定係喺度灣附近泊車咁樣影咗出嚟，咁佢一睇已經知道哦做 gym，唔使解釋啲咩㗎，我覺得我唔使擺粒 AirTag 喺我身上面嘅，全世界都係佢嘅密探。一開始嘅時候咧，即係未有咁多社交媒體捕捉到你嘅行蹤嘅時候，佢有冇試過冇安全感啊？又冇喎，佢從來唔 check 我電話嘅，好順嘅，同埋。即係好多音樂人都有一個經歷嘅，就係咁你入 studio 你唔會帶電話噶嘛，你一定識靜音，你唔會聽電話噶嘛。咁總有啲就係一聽做咩啊？頭先 studio 錄緊歌啊，點嗰啲，跟住就嗌交噶啦。真定假？你幫我睇乜嗰啲，我從來係冇啊。佢好信我嘅，所以由以前開始我覺得哇，一個女仔咁信我點樣可以背叛佢啊？我仲係人嚟嘅。我太太就講話，我咪點解你唔擔心啊？輸算啊！如果你要做，你都做噶啦，我查都冇用㗎，查到之後咁樣係咪分開啊？我咪話呢個咪就係嗰個 passive aggressive 咯。因為我太太身邊會有好多女性朋友成日同佢講話，佢懷疑自己嘅另一半。哇！我好驚呢啲女性朋友。然之後我老婆嘅角色就係成日話，不如你去體諒咗佢有冇壓力先，唔好懷疑咗佢做咗啲乜嘢先啦。即係例如可能講話放工都唔即刻翻屋企嘅，唔一定係做咗壞事，而係可能只不過真係好想。我覺得喺嗰個關係入面，可能嗰個女方係一個不自信嘅嗰個。可能係㗎，其實係。我覺得我老婆喺即係同我嘅相處入面，佢係好有自信。因為佢知道呢個世界上除咗佢之外，應該冇乜幾個頂得順我。即係佢嗰種感覺係唔走咯，睇下你走得去邊。都係㗎。我覺得係咁㗎。我覺得係因為我哋係可唔可以叫做識於微時啊，所以呢個感覺唔哦，可能係啦，係啊，即係有一種被睇死咗嘅感覺。係啊，就算你走都係翻嚟㗎啦，咁嗰種。即係咧，我諗你嘅另一半都會有好多人同佢講話，哇，我好中意你老公㗎，我好中意 Tyson 嘅。即係當老婆聽到嘅時候話啊，中意阿水啊我都，但係我諗佢個反應會係，哦，我知道你哋中意佢咩嘅。係，唔可以混淆嗰兩種中意。係啊，即係佢可能心裏面諗，如果你見到佢喺屋企嗰個樣，我睇下你仲中唔中意佢。你望下佢死人樣先啦。你幾飯氣咁又叫我飲水，咪咯，又話我亂又性。咁但係其實有冇真係去，即係你哋兩個都中意小朋友嘅？係，35歲前咯 ，plan 咗係。cool。我自己比較偏傳統嘅都，我覺得我去到某個階段嘅時候，要 focus 嘅嘢就係小朋友嘅。咁會唔會真係有咗小朋友會就反而擺少啲時間落去工作度，真係好想睇住佢成長咯？我成日都我係會嘅，因為我老豆就係喺我細個嘅時候係 miss out 咗都幾多嘅時間，所以我就係唔想咁樣嘅。你覺得你係會係一個點樣嘅老豆咧？哇！屌柒佢個老豆。唔係啊，因為佢好順應住個潮流。如果個 Threads 嗰度佢好清楚嗰個演算法係點樣啊，點樣可以獲得最高嘅利潤，但係咁樣嘅社會其實係比較嬲噶嘛，即係我哋嘅社會其實係嬲過以前㗎嘛。嗱，點解我知道點解咁多人中意喺 Threads 上面屌咧？因為佢長大之後發現呢個世界同佢細個學嘅嘢係完全好大出入，所以佢先咁多不忿。係啊，我會教我小朋友個世界係咁撲街嘅，你要 prepare 面對呢個世界係咁撲街，你要做好一個撲街，你先做到一個好人。我會咁樣去教佢咯。哇，好深喎！對於一個小朋友嚟講，我會話俾佢聽個世界就係咁。等佢長大嘅時候冇一個落差，佢先唔會做一個咁咁嬲嘅。所有嘢都好有情緒啊！係咁噶啦個世界，我做好我自己咪得咯。我覺得人性係本惡嘅。你適當嘅環境、適當嘅溫度，細菌就會滋生噶啦，就係咁。幾好嘅人都好，你擺佢一個好恐怖嘅一個 situation，或者適當嘅條件 check，snap 癲咗就冧人噶啦。其實每個人都係咁嘅。
咁同埋之後再喺娛樂圈嘅經歷又係娛樂圈係 extreme 啊，高重添。係啦，咁所以呢幾年等於可能喺出面你翻工翻20年先會經歷到嘅嘢喺晒娛樂圈。咁有陣時人哋唔係真係睇你唔起，或者覺得你唔夠紅或者成，而係現場有另外一個紅過你嘅。咁個資源就係咁多㗎啦。你睇下你身邊咁樣一齊經歷由讀書到而家，咁你覺得佢有冇進化？佢係好人性本善。哦，咁都幾好啊！佢相信世界係好人多，係咪？定係你都會唔俾佢知咁多你自己喺出邊工作嘅一啲辛酸咧？我會俾佢知嘅，但係佢會聽咯，因為佢知道佢俾嘅意見，我會覺得好太淳樸啦。係啊，即係冇咁細路仔啦，唔咁傾點會傾啊？你唔有一個話俾人哋聽，呢個係我個底線，人哋就一路踩住佢噶啦。呢啲係我知道嘅嘢啊。咁所以你可能嗰啲霸氣嗰啲唔係我想特登咁樣啊，而係我知道個世界就係咁樣。咁你一開始話俾人聽，你中意啲咩，唔中意啲咩？咁你將來教小朋友都會用呢兩個比較 extreme 嘅方法，即係一個覺得人性本惡，一個覺得人性本善咁樣去俾個細路。係，但我人性本惡，我其實係覺得即係灌輸嘅時間，我亦都會用盡，俾好多希望可以俾到好多愛佢啦，同埋希望係可以解釋到俾佢聽。點解咯？咁可能要父母合體先得啦，即係 Tyson 可能爸爸嘅角色就係 reality 係咁嘅，生活上有好多 sorrow 嘅，但係媽媽就同你講，但係都有 hope 㗎。係啊，呢個世界有 love 同 hope 㗎嘛。即係呢個係一個充滿愛嘅閪世界嚟嘅咁樣。係，唔係要喺我應該話我哋要盡量喺呢個閪世界入面揾到愛咯。應該係咁咯。我有一日搭車，然之後睇到有個阿媽同個女。咁我放時間一齊上車啦，然之後個女爭唔到個位，俾個阿媽喪屌佢。點解爭唔到？係點解咁多人你仲要排頭位上車，你都搶唔到啊？你係咪即係我望到呢一啲就會知道，下一代如果有下一代就係同呢一代一齊成長，即係佢哋家長同我哋差唔多歲數啦，都已經灌輸緊呢一啲思想俾個細路。咁到底我應該要點樣教我嘅細路，先至唔會俾呢一班人同化咧，即係佢哋係接受緊咁樣嘅教育，呢一樣嘢係會令到我有啲擔心。你擔唔擔心？我都有啲睇嘢嘅方式都好重要咯，即係到底係位嚟嘅啫喎，你都爭唔贏定係位啫？就係咁咯。咁可能喺佢嗰個阿媽嘅角度就係位都爭唔贏，你以後點樣爭得贏機會啊？咁樣嗰啲，即係呢個時候我就會側邊可能話俾個小朋友聽 short 㗎。你會唔會覺得入咗行之後你更加衝動啊？面對嘅公眾又多咗啦，周圍嗰啲意見又多咗啦。我好中意我呢啲惡意嘅，我好 enjoy，我好 high 嘅。我每次睇到呢啲惡意咧，令到我唔會太安穩啊！我覺得我自己所有 sense 啊或者諗法咧係 sharp 好多啊！我阿媽有啲管教方式喺呢一個年代就已經上晒 fresh 㗎啦。佢會俾錢我咯，自己去買藤條啊，揀隻你中意嘅色啊，咁樣啊！最痛係試過俾支支冰 fit 咯，老豆幫我默書，我走去攞支支冰食，因為我背得到嗰啲默書嗰啲內容啊嘛。佢好似 skip 咗一行，我趌鳩佢，跟住佢着咗。即係你有 through 啲 action，你會知道佢係好愛你嘅。細個嘅時候你係唔識㗎，即係好似依家咁樣，我翻屋企咁樣等緊阿媽煮飯嘅時候，咁撳佢個 YouTube 一睇，全部都係我嚟嘅。東亞丈夫2.0嘅 stand up 將會喺2026年4月尾嗰度舉行，預購 link 而家已經喺下面啦，可以去買飛。咁初回預購咧係會有一個非賣品去送翻俾大家一個紀念品啦，而嗰個紀念品咧係你錯過咗今次預購之後就唔會再買得翻，係唔會再退出噶啦。咁大家就行動啦。Tiger uppercut